大家好，今日嚟拍呢個 Argo 嘅係。咁啱啱呢，因為呢咩無法預知嘅錯誤呢，就搞到慢咗少少啦。今日玩呢個 Argo 呢，都唔係第一次玩噶啦。我以前因為傻嘟咗玩個遊客，搞到冇晒啲資料，我真係戇鳩。呢個遊戲呢，基本上係簡單操作，難度係極之難嘅。你隨時隨地會俾人食咗嘅，但係你隨時隨地亦都可以食咗人嘅。係咪講啲嘢人聽唔明呢？嗱，大家都見我未試過分裂嚟食人啦。Oh shit！ 俾佢食咗先。嗱，呢個掣呢，就係可以噴啲分出嚟嘅。咁呢，你噴俾人，人哋就可以同你合作噶啦。除非佢唔同你合作啦。講得好。而呢隔離呢個掣呢，就係分裂用嘅，冇咩必要。你想食人呢，你都唔好亂撳，費事俾人食到。嗱，就係咁用噶啦。Oh shit！ 有個大嘢。救命啊！大佬啊 ！sorry 大佬 ，sorry。有個戇嘟仔啊！今日嚟到呢度，各位，拜拜。